我哋又嚟呢個橫衝石澗啦。咁不過今日咧，我哋就唔喺度入澗，我哋行隔離嗰個金龍石上去，因為呢度今朝佢落咗一場超大嘅雨咧。同埋因為佢有啲特別狀況，我哋要晏晝先可以入嚟咯。咁就而家我哋行山隻上去睇個龍之谷咯，而家都超級大水啊！而家出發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就準備殺入去啦，睇望啲水幾兇狠。
哇！好撚癲啊！搭車啦！係啊，千祈唔好落水呢啲位，呢啲位係最危險。